嗨，今日就係戴 Prada 嘅太陽眼鏡，不知名嘅珍珠頸鏈，Uniqlo 嘅 T，即係之前成咗 Dior 設計師嗰個咧，呢個 V 字，跟住仲有 Uniqlo 褲，仲有 cheap 嘅 Cotton On 拖鞋，少少厚底咁樣，因為條褲有啲長咯。咁咧我就拎住呢一個馬莎嘅袋。勁靚，咁咧我就會咧打斜孭，跟住擺喺後面嘅。咁搞笑點啊！我咧整咗呢條頸鏈咧掛咗喺個袋度。點解咁趕頭趕命咧？就係因為咧我而家要搭呢一個11:20嘅 shuttle bus 落去呢一個嘅北角。咁咧一陣間咧，我就會去呢一個嘅 Uncle Ben 嗰度飲咖啡，因為 Uncle Ben 嘅咖啡真係好特別。我好多日，我諗我有2個月都冇去飲佢哋啲咖啡。我最中意就係西瓜味，唔知大家有冇去過咧？位於呢一個炮台山嘅一間，淨係賣咖啡，冇得坐，淨係好細嘅啫間鋪頭，但係人山人海嘅，成日去親都排隊㗎。但係咧，佢啲咖啡仲要唔係平喎，即係如果我飲一杯 Ice Americano 西瓜咁樣啦，類似揀豆，係60蚊咯。但係佢係會令你掛住佢，唔知點解有呢個魔力。可能平時飲啲咖啡都係咖啡味啦，但係佢呢個就係有特別嘅味道咯。就係位於呢一個京華街行到去街尾咧，就係 Uncle Ben 啦。有冇西瓜？有粒西瓜係372，呢個有冇啲都係類似西瓜，即係有冇啲特別啲？哈密瓜。呢個飲緊啦，哈密瓜 Ice Americano， 真係有蜜瓜味，成為60蚊，多謝。啱啱個店員認得我，問我即係秘魯之旅啦，我哋要分享我喺亞馬遜飲死藤水嘅嘢俾佢聽，因為其實大部分人都會問我翻嚟之後飲完之後有咩改變，其實係冇㗎。我想話俾大家聽，即係在於我自己係冇改變咯，因為我係其實我都研究過，可能其實心理質素差嘅人真係唔係咁建議飲死藤水，可能我自己本身個人開開心心咁樣，冇乜嘢咯，所以就會係一個開心嘅回憶咯。但係真係好鬼 high。而家去太古城食嘢，約咗個 friend， 好靚喎你個袋，超人喎 LV 啊，LV 喎， ，LV 啊，有冇擺 iPad 啊入邊？有啊，好重啊！點啊？呢個邊袋邊度送俾你㗎？我老婆啊，好重啊！咩下慣㗎啦。你點樣揾到呢間餐廳？哦，今朝睇 Instagram 見到有人 share，佢 share 咗幾間，跟住我就睇到咦有間係中環，係咩？跟住就不如然後上網睇下，有好多人食，啲人又話幾好食，係咩？咁不如你。我哋被安排喺呢一個走廊嘅一張凳嗰度，跟住出邊就係點嘢食嘅地方。好暗啊！呢個位，終於坐翻出嚟。好 happy morning。冬陰功蝦意粉，開箱我都開一開。其實全部都係無聊嘢嚟㗎嚇。呢個係 HKTV 買嘅底褲，大家都中意睇我開箱㗎嘛，我而家就開咗啦。咁咧呢個咧就係一次性嘅底褲，咁我每一次去旅行都會着佢。我啱啱去完亞馬遜咧，去完秘魯咧，都係着呢一個嘅一次性底褲，我覺得好正，勁方便，唔使帶底褲去換。因為又要洗㗎嘛，好煩啊！呢個着完跟住劈就算啦。呢個咩嚟㗎？等陣先，深紫色。我好似喺 HKTV Mall 咧都買咗啲嘢。哦，呢個就係咧，我因為咧染完呢個橙色頭就好衰咩色嚟？佢橙色
橙色嘅 treatment 嚟補翻我頭髮嘅顏色，因為好快就會變金色㗎啦。因為我漂完個頭咧，所以就係好需要橙色嘅 treatment。呢個就橙色嘅 treatment 啦。呢個係咩咧？我大概都知㗎啦。呢個就係科技磁浮盆栽盤。點解我要買咧？因為咧我 friend 咧幫我睇完屋企嘅風水咧，就係我瞓嘅覺嘅位咧，就係財位嚟㗎。我嗰邊咁咧，好需要一個咧 keep 住咧都轉動嘅物體，咁所以咧我就買咗。佢就建議我咧買呢一個磁浮嘅東東。靚啊！同埋我屋企咧係屬於火，所以咧就係好適合用木嘅元素嘅。好攰啊！千祈唔好嘥力做呢一個無謂嘅掙扎，就係用鉸剪咁樣嘅，咁我就叉電。咁然後咧呢一個嘅圓揼哚嘅嘢咧，哇！我已經 feel 到個磁力喎，大家睇下。幾勁！好癲癲，好乸驚啊！嚇死我！哇！係啦，咁我應該係插住電，咁佢就會喺上面咁樣浮住啦。我 feel 到好勁嘅磁力，好冇擺喺邊。哇！突然間做咩事？飛走咗！琴晚明明喺 HKTV Mall 咧買咗個橙色護髮素就算啦，跟住佢好興咧，叫你再買多啲嘢噶嘛。買咗呢個全世界最好用嘅濕紙巾，我最中意嘅，咁樣先抹得乾淨噶嘛。咁佢可以沖喺廁所，咁大家推薦呢一個廁紙俾大家。其實咧好好笑喎，我買嗰時咧未認識呢一個牌子嘅時候咧，以為佢係貨狗仔嘅。仲有呢個全世界最好用嘅柔順劑就係呢隻味。我以前買開一隻好鬼貴嘅，真係一樽係勁貴200幾蚊。跟住我發現呢個先係最好，就係金紡嘅柔順劑呢隻味。我買咗幾多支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我買咗8支，咩料？仲有呢個嘅洗衣液，咁多介紹，係咪好笑？喂，我咧因為咧去秘魯嘅時候就整爛咗個篋嘅，即係一搭完飛機就發現個篋咧好多裂痕，咁我就攞去 Rimowa 嗰度問下整要幾多錢？點知佢話冇得整。係啦，咁啊唔緊要啦，跟住之後我就 claim 翻國泰嗰個保險，另外再 claim 翻旅遊保險，我總共 claim 咗7600蚊啊！但係咧，我已經應承咗自己唔可以再買 Rimowa， 因為而家係 overprice。我記得我買嗰個喼嘅時候係一半價，而家嘅一半價錢咯。係啊，咁你萬幾蚊仲買個喼，我覺得好似太過 overprice 啦。咁我就頭先行 Sogo 嘅時候咧，就見到呢個超有型。佢係得一間係比較有型啲同埋靚啲，我行勻晒成層，咁就見到呢個1288蚊嘅，就係呢個啦。其實咧用咗咁耐 Rimowa 咧，其實係有唔方便嘅，即係攞嘢啊成啊。佢都要完全打開啦，咁呢一隻咧其實係可以面嗰度打開，我諗大家都唔陌生嘅。咁另外就中間跟住前咁樣啦，跟住之後佢另外呢度都有得手抽。其實咧個喼都係咁，我唔知有咩特別。係啦，呢度咧就有一個勾可以勾住啲膠袋啊、剩啊咁樣啦。咁咧另外啦，佢有一個咧鎖住個碌嘅功能嘅。佢就等佢冇咁容易跣咯，係啦，跟住開咗佢就咁樣咯。喂，好鬼抵啊，好鬼堅硬啊！呢個喼同埋呢個色咧係旺我嘅顏色，同埋佢啲紋咧都完全唔靚炳咯。1288喎，大佬，好鬼抵嘅真係。開餐啦，我哋有烤牛肉 kimbap， 係 Sogo 買嘅魚仔 kimchi。魚糕、豬肉，跟住仲有好好食嘅丸。咁咧呢個丸咧，其實咧係我最中意食嘅大運丸嚟嘅。呢個係芋頭丸，跟住呢個係芋頭貢丸，跟住呢個係魚丸裡面爆漿，跟住呢個係最好味嘅魚皮餃。
跟住之後有啡菇，裡面就係 sukiyaki 啫，仲有寒戰，勁好味啊！有氣檸檬茶。請大家都對一對。